鑽石被稱為世界寶石之最。鑽石係天然形成嘅，平均需要33億年先形成。鑽石代表堅定不移嘅盟誓，所以係永恆愛情嘅象徵。如果你想買鑽石，咁可能係為咗慶祝你一生當中最感動開心嘅時刻。當你喺可靠嘅珠寶店買鑽石嘅時候，你可能會問：點樣保證你買嘅係真正天然鑽石？粒鑽石有冇加工過？或者你想了解下點樣確定佢嘅價值？如果你希望好精明咁買一粒觸動心靈嘅鑽石，咁又應該點做呢？如果你想買一粒鑽石，就要從鑽石嘅4個特性開始了解：成色、淨度、車工同卡拉重量，所謂4C 標準。美國寶石研究院 GIA 創立4C 標準，為難度極高嘅鑽石品質鑑定建立咗一套全球統一嘅標準。GIA 喺1931年成立，佢唔單止係全球最具規模，同時亦係最受推崇嘅非牟利寶石學教育及研究機構。GIA 頒發嘅證書更係珠寶行業裏面最具權威嘅證書。另外， GIA 亦為寶石科學研究方面提供咗最先進嘅鑑定室。GIA 唔單止創立4C 標準，仲制定全球通用嘅國際鑽石評級系統。今日 GIA 嘅4C 標準已經為所有寶石消費者提供咗保障。GIA 分析嚟自世界各地唔同形狀、大小嘅鑽石，當中包括世界知名嘅頂級鑽石，例如史密森嘅藍色之星、戴比爾斯嘅千禧之星等。而家就用一粒鑽石為例，等我哋睇下 GIA 等級鑑定流程點樣鑑定鑽石嘅成色、淨度、車工同卡拉重量。GIA 鑑定室擁有非常精密嘅科學技術，專業嘅寶石學家會喺嚴格控制嘅光線同觀察條件之下檢測每粒鑽石，以達到4C 最嚴格嘅標準。喺檢測過程當中，鑽石會放喺一個冇識別嘅密封膠盒裏面，確保用一致同客觀嘅方式進行鑽石鑑定。喺4C 標準分級檢測流程之前，我哋會先進行多個前期測試，以確認鑽石係天然鑽石定係人造石。如果係人造石嘅話，我哋就會揀出嚟進行另一個鑑定流程。如果係天然鑽石，就會直接進入4C 標準鑑定程序。第一個 C color 係指鑽石嘅成色，越冇色嘅鑽石等級就越高。GIA 嘅鑽石成色等級，從冇色嘅 D 級到微黃色到微啡色嘅 Z 級，每一個字母都代表一個成色範圍。真正嘅冇色鑽石係非常罕有嘅，大部分鑲喺珠寶入面嘅鑽石都略帶微黃到微啡。為咗提供一套統一嘅成色等級標準， GIA 寶石學家配置咗一套代表 GIA 成色等級標準嘅比色石。喺 GIA 鑑定室，每粒鑽石需要同比色石比對，先可以確定佢嘅成色等級。跟住落嚟，等我哋睇下檢測成色等級嘅過程。經過檢測之後，呢粒鑽石嘅成色等級係 G。第二個 C clarity 係鑽石嘅淨度。由於鑽石喺超高溫同高壓嘅環境下形成，所以內外都冇任何內含物嘅鑽石係非常罕有嘅。內含物係鑽石形成過程中嘅副產品，佢可以幫助寶石學家區分天然鑽石同人造石。GIA 嘅淨度標準分為11級，由無瑕級 flawless 到有瑕級 I3 不等。無瑕級 flawless 代表喺10倍放大鏡之下冇任何內含物，而有瑕級 I3 鑽石就有明顯嘅內含物。GIA 嘅鑑定人員會用10倍放大鏡同顯微鏡觀察，然後繪圖。由於每粒鑽石都唔同，所以繪圖對分辨鑽石好有幫助。而且
鑑定人員仲會檢測鑽石有冇經過處理去提高淨度，呢啲加工細節都會記錄喺鑽石鑑定證書度。而家就睇下鑽石喺10倍放大鏡之下會係點嘅。呢粒鑽石有6個微細嘅內含物，只可以用較高倍數放大鏡先睇到。你可以見到內含物係用紅色標記畫喺淨度繪圖上面。呢粒鑽石嘅淨度等級係 VS2，屬於輕微內含2級。第3個 C，Cut 係鑽石車工。GIA 嘅車工標準適用喺圓形明亮式切割嘅鑽石，分為極優 Excellent 至不良 Poor 5個級別。車工可以理解做鑽石嘅形狀，但係車工唔單止係基本形狀咁簡單。鑽石嘅車工同打磨方式會直接影響鑽石嘅亮度同光澤。例如光線點樣喺表面反射，有幾多光線入咗鑽石裏面，同埋光線反射嘅方式。鑽石嘅打磨比例亦都會影響光線折射，從而影響閃亮度同整體外觀。鑑定嘅時候，鑽石會放喺高度精確嘅儀器裏面旋轉360度，以光學原理收集多項數據同刻面角度，精確度足以做出鑽石3D 模型。切割優質嘅鑽石係冇特定嘅比例，所以鑑定車工等級係需要參考多項係數。經過15年嘅研究， GIA 嘅科學家制定咗一套完整嘅系統，包括鑽石比例、底尖大小、腰圍厚度以及拋光同對稱性嘅描述等重要因素，最後建立咗 GIA 車工等級。呢粒鑽石嘅車工等級係極優 Excellent。第4個 C，Carat Weight 係鑽石卡拉重量。1卡拉等於200毫克或者1/5克。大嘅鑽石比細嘅鑽石更為稀有。喺其他條件相同嘅情況之下，一粒1卡拉鑽石嘅價值係大過4粒0.25卡拉鑽石嘅價值。但係鑽石嘅價值係由4C 標準決定嘅，所以較大嘅鑽石唔一定比較好。喺 GIA 鑑定室度，鑽石會放喺密封嘅極精密電子磅測量重量，數據精確到小數點後5個位。最後結果會計到小數點後2個位，呢粒鑽石就重2.07卡拉。GIA 鑑定證書上面會寫清楚鑽石4C 標準檢測數據同埋其他鑑定資料。GIA 鑑定證書係用最先進技術鑑定嘅評定結果，提供咗獨特嘅鑽石藍圖，亦係鑽石質量嘅永久記錄。GIA 鑑定證書網上驗證提供咗多一重保障，等你可以好方便咁將收到嘅資料同 GIA 數據庫入面原有鑑定資料核對一下係咪一樣。作為額外嘅安全保障， GIA 喺鑑定過嘅鑽石腰部位置以鐳射刻上好細嘅字，包括 GIA 證書編號、個人資料，甚至係商標。透過鐳射刻字，等你好易咁識別你嘅鑽石，亦成為鑽石鑑定證書嘅憑證。不論係慶祝過去或者開創未來，鑽石都係象徵永恆嘅最好見證。揀選鑽石嘅時候，請記住4C 標準，仲有一定要向珠寶商攞 GIA 鑑定證書。因為呢張證書係你鑽石質量嘅最終保證。罕有、獨特、閃爍，鑽石係你嘅完美選擇。要了解更多有關鑽石、4C 標準或者 GIA 更多資料，請瀏覽 www.4cs.gia.edu。專業鑑定知識源於全球領先嘅寶石研究員。